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怡康中心嘅黎姑娘。今日咧就由我帶大家做運動嘅。咁咧做運動之前咧，我哋要做啲準備。首先咧就要有張凳，最好有兩個扶手嘅，跟住有個椅廳挨住嘅。咁然後咧着對鞋咧係着對箍緊呢隻腳嘅鞋，就唔好容易鬆，最好就唔好着拖鞋。咁然後咧旁邊咧我哋就擺一支水。咁咧就大家做得攰或者口渴嗰陣時可以唞下飲啖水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準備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做運動。首先咧，我哋又由頭部運動開始做起，兩隻手扶住個凳廳，個頭慢慢抬高，望住天花板。咁我哋開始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耷低個頭，望住前邊，跟住我哋開始耷低個頭咯喎，望住個地下，拉下個頸後邊嗰條筋，慢慢耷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跟住慢慢抬高個頭，望住前邊。跟住下一個動作咧，就係要轉下個頭啦。我哋咧係個身體同埋個膊頭都唔喐嘅，將個頭慢慢轉去你哋嘅右手邊，慢慢轉過去右手。擰下個頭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跟住慢慢轉翻轉嚟咯喎，望住前邊。跟住到左手邊啦。慢慢轉去左手，記得個身體同埋個膊頭都唔喐個噃，轉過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轉翻前嚟，望住前邊。好，跟住我哋放鬆下兩隻手，擺喺個大髀度，然後咧我哋就舉高你哋嘅右手，舉直佢，摸住自己左邊嘅耳仔。將個頭向右手邊彎過去，拉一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舉翻高，放翻隻手落嚟。好啦，如果攰嘅話，我哋可以唞下嚇，唔一定要跟住姑娘做得咁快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下一個動作就係左手舉起，摸住右邊耳仔。慢慢側頭左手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跟住慢慢放鬆，放翻隻手落嚟。好啦，我哋頭部運動咧就做到呢度啦，跟住咧就輪到個膊頭咯噃，因為成日坐喺度咧會腰酸膊痛嘅，等我哋縮起個膊頭，然後放鬆。放翻落嚟，維持一下 ，hold 就最好啦。好，跟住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做完10下縮膊頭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坐前少少，兩隻腳踏實地，要踩實隻腳下，兩隻手擺喺個大髀度，然後咧我哋用個膊頭去轉下彎，先咧就轉後邊，然後轉嗰個同時咧，我哋要挺起個胸，轉過去，咁樣維持一下，慢慢放鬆，唔好做得咁快嚇。好啦，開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做完10下之後，頭先係向後邊嘅喎，依家我哋就轉個方向啦，要轉喺前邊啦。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咧，個背脊要輕輕彎腰，但係同時都係要抬高隻手嘅。準備，1、2、
9、10，好啦，做完10下之後，隻手有啲攰嘅喎，我哋拍下個大髀，放鬆下兩隻手，咁又唔需要咁緊張啦，慢慢輕輕拍下隻手啦。好，放鬆咗之後咧，因為做嘢咧做咗咁耐咧，個唞氣咧有啲急促㗎啦，跟住嘅話咧，你試下做3下深呼吸，好似平時起床咁，慢慢抬高隻手，吸氣，講翻嚟嗰時呼氣。好啦，我哋做3下，慢慢嚟，準備，1、2、3，係啦，慢慢咁樣吸下氣、唞氣咧，個人就會冇咁急促啦，唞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另外一個動作咯噃，又都係抗空動作，我哋兩隻手握住個拳頭，擺喺前邊擋住自己。然後挺胸，放翻埋嚟，好啦，跟住我哋開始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呢10下咧會好攰嘅，我哋慢慢放鬆，都係擺喺個大髀度，拍下佢，放鬆下先啦。好啦，放鬆下之後咧，我哋輪到條腰咯噃。我哋咧就首先用隻左手掹住個凳嘅旁邊，舉高右手，慢慢用條腰彎落去，唔係淨係隻手啊，用條腰彎落去 hold 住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起身啦。慢慢放低，好，跟住我哋再換第2隻手啦，右手都係掹住個凳嘅旁邊，舉高左手，慢慢彎腰彎落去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放翻嚟，好，跟住翻返去咧，好啦，跟住輪到隻左，再做多一次，先舉起隻右手，左手扶住張凳嚇，咪彎落嗰陣時會跌親，彎落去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翻嚟啦。好，慢慢落翻落嚟。輪到左手掹住個凳嘅旁邊，左手舉高，慢慢彎落去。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起身。好啦，跟住翻返落嚟啦。嗰隻手有啲攰啦。好，跟住我哋轉下身啦喎嚇，兩隻手扶住左手凳廳。個人同埋個膊頭同埋個頭都要擰後邊喎，我哋望下睇擰唔擰到，轉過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轉翻前嚟，隻手擺喺中間，跟住好啦，跟住我哋再擺去右手邊啦，好，然後擰喺後邊，轉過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轉翻前嚟啦。好，我哋腰部運動咧就做到呢度啦。首先放鬆下自己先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下啲伸展運動啦。好，用隻右手推出去，手掌向外邊；用隻左手掹住啲手指向後拉。準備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放鬆，翻返落嚟啦。好，輪到左手推出去，右手掹住啲手指向下後邊拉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放鬆，瞓翻落嚟。好啦，跟住手指指完上邊咯喎，跟住輪到手指指下邊。我哋伸出去，手掌推出去，手指向下邊，手掌向住自己。然後右左手掹住右手指，向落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放翻落嚟，放鬆下。
好，跟住左手咯噃，左手推出去，手掌向住自己，手指向住地下，用右手掹住啲手指向後邊拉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攰啦！大家啲手指係咪好攰咧？如果跟住姑娘咁樣做足嘅話，伸直啲手指咧，同埋個手咧就會好攰嘅，所以我哋就放鬆下，下去放鬆下自己嚇。如果覺得攰嘅話，大家可以唞下，唔一定要跟足噶噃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到下一個咯噃，下一個咧就握住兩個拳頭轉圈，我哋淨係需要個拳頭轉圈，唔係成隻手轉下，輕輕個拳頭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然後需要反方向咁轉咯噃，反方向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大家以為數完呢20下就應該做完啦，咁但係我哋未㗎喎，兩個拳頭都係擺中間，然後大家麻煩大家伸隻手推出去，用力推嘢出去，然後翻嚟嗰陣時就拉翻埋嚟，好似我哋拉嘢咁喎。好啦，我哋準備下，用啲力氣向外邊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推完呢10下之後，我哋要向兩邊伸出去喎，用啲力氣嚇，攤大啲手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應該都好攰㗎啦，咁但係都希望大家再堅持下喎，我哋再10下向上邊頂住個天花板，好啦，嚟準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呢10下真係好攰嘅，應該做完之後咧，大家睇下大家隻手指，啲手指係咪紅晒啊？呢個血氣應該運行得好好㗎啦。好啊，你拍鬆下，放鬆下先啦。好，跟住咧做完啲咁辛苦嘅動作咧，我哋輪住個膊頭再喐一喐啦嚇。左手咧，我哋跟住擺喺右邊膊頭嗰度，用右手托住手踭，然後咧個手踭唔好跌低喎，我哋要同個下巴平衡，慢慢向後邊推，將住 hold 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放鬆，放翻埋嚟。好啦，跟住輪到你嘅左手咯喎，左手放喺右邊膊頭上邊，右手托住左手手踭，跟住慢慢向後邊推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推下隻手喎，希望大家做起呢個動作嗰陣時，唔好將個手對咗落去喎，仲要同個下巴平衡啊嚇。好，最後一個就係右手擺喺右邊膊頭，用左手托住右手手踭，抬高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開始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放翻落嚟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換一隻手咯噃，左手擺喺右邊左邊膊頭，右手托住左手手踭，向上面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跟住放翻落嚟。
隻手係咪又係好攰啦？好攰，我哋可以拍下個大髀，放鬆下啲手嚇，唔使咁緊張，拍下佢，放鬆下。順便同自己隻腳按摩下，因為我哋下邊落嚟咧就輪到做個腳嗰個動作啦。希望頭先咧姑娘講咗啦，最好咧就揾張凳咧有 iPad 嘅，然後咧有兩隻扶手嘅，咁依家就用得着啦。我哋咧首先個人坐後少少，可以俾大家挨住咯噃，然後兩隻手扶住個凳腳，抬高隻腳，兩隻腳一齊抬高喎嚇。所以頭先提醒大家唔好着拖鞋嘅原因啦。我哋咧就慢慢將隻腳伸直，指住前面有啲腳趾，拉下隻腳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放鬆，放翻落嚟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用啲力揼下隻腳喎。咁其實揼腳咧，我哋都係可以等隻腳舒服啲㗎，放鬆下。好，揼完之後，我哋就要做第二個動作啦。你都係抬高隻腳，今次就腳趾指住自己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慢慢放鬆，放翻落去，仍然都係因為拉住條筋啊比較緊張，揼下隻腳放鬆下。好啦，揼完之後隻腳應該鬆下咯噃，我哋都係繼續抬高隻腳，腳踭掂住腳踭，然後腳趾打開變成一個八字。好啦，我哋打開佢咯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合翻埋嚟，放落地下，揼下佢啦。好，放鬆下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坐翻前啲咯喎，因為咧我哋依家平時喺屋企喐都冇咁多啊，個腳踭隻腳咧就應該冇咁靈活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又係練下隻腳下，伸隻右腳出嚟，腳踭喺地下，然後咧隻腳趾喺後邊嗰時係抬高隻腳放喺後邊噶喎，放喺凳底度。嗱，呢個動作咧就需要大家一定要扶住張凳啦，因為容易跌親。好啦，準備開始未啊？坐穩未？坐穩姑娘就開始數啦。嚟，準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做完隻右腳之後，我哋輪到隻左腳咯喎，左腳都係同一樣嘅動作啊，但係個前提下一定要坐穩同埋扶穩張凳啦。好，左腳伸出嚟，腳踭喺下邊，腳踭掂地，然後調轉嗰時腳趾喺後邊，準備啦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我哋左腳右腳都做咗啦，跟住咧就揼下隻腳，放鬆下之後咧，我哋又要做下左右腳嘅配合啦噃。好，我哋首先右腳擺喺前邊，腳踭喺前邊，左腳咧就腳趾喺後邊，跟住調翻轉咯噃。調轉嗰陣時咧係抬高隻腳，然後就換轉個腳嘅姿勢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咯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隻腳配合完之後，揼下隻腳咧，隻手放鬆，揼下佢，放鬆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一下左右協調嘅動作啦嚇。好，首先我哋伸隻右腳出嚟，右手擺翻埋嚟，再放翻埋嚟。好，準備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做完隻左腳之後咧，就
輪到隻右，要做完隻右腳之後咧，我哋要轉翻隻左腳啦嚇。好，跟住左腳伸出嚟，然後左手伸出嚟，跟住放翻落嚟，跟住我哋又開始做10下啦噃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參加我哋今日嘅活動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咧就做少少緩和嘅動作嚇。首先執下隻手先。好啦，做運動做得咁劇烈，我哋要放鬆下自己啦嚇。伸隻左手出嚟，慢慢拍下佢，同佢按摩下。好，跟住再拍埋隻右手。好啦，隻腳都需要個噃，跟住我哋由大腿跟住拍落去小腿。好啦，跟住再拍埋兩邊啦噃。頭先做隻腳做得咁辛苦，同你隻腳去做下按摩，放鬆下佢。